OK。OK， 個 QR code 冇效嘅，係上一手嘅，原來已經結咗帳啦。跟住嗰個落單嗰個頁面又慢到戇鳩。食唔到啦，佢係一個店員一腳踢咁樣煮埋嘢、收埋銀、傳埋菜，唉！叫佢俾個印個編個 QR code 俾我，諗難過登天，有排等啊！呢間咖啡新開㗎嘛？我唔係咖啡嚟㗎，賣蛋卷啊！哎呀！行快兩步先，好似嗰度排緊隊買嘢食。呢度係芒果糯米糍啊嘛，出名。呢度應該係機鋪嚟㗎。我喺長洲啊！冇船去坪洲啊，又要搭返中環，跟住同埋上咗少少山嗰啲收唔到嘅，咩五指山嗰啲收得唔好。好啦，又行返去睇下，又行返轉頭睇下。17泰國菜啊！星期三休息咁臭串。早晨啊，太仔，多謝啊！早晨啊，太仔早啊！長洲去坪洲，我今日都冇咁多時間開，今日冇咁多時間啊！
唔係我游水過去算咯，一係。呢度有間玩具店，玩具店咁嘅嘢。早晨啊，長洲市。呢度有水啊？冇得開。咁佢咧本來係慢船，但係今日用快船。早晨啊，早晨啊！唉，個 QR code 係廢嘅，激死啊！撈咗9世。然之後話俾佢聽，個 QR code 已經用過啦，叫佢俾個過我，要咁啊，定係食呢度好咧？嗰次入面收唔到，入面收得唔好，跟住會轉出嚟露天嗰度坐。但係露天又有蚊咬。我記得呢度算3個射多。因為呢度有露天啦，呢度有露天就係食 pizza 嘅。尖沙咀去長洲啊，主要係中環有船過嚟㗎。咁啊，快船係35分鐘咯，中環碼頭開。醒咗未啊，貓仔？貓仔醒咗未啊？見到堆貓毛。食海鮮唔好食㗎，嗰啲都渣㗎。呢間章魚燒啊，佢即係有得買壽司嗰間啊，但係佢晏啲先開。呢啲小食店就好多人㗎。大魚蛋。
衛星廊卡拉 OK， 瑞星啊定係瑞星廊啊？仲有機鋪啊！啊，有宣傳呢個日落下的彩虹喎，嗰個海報。先魚子食堂，馬友日式咖喱鹽酥雞飯，凍飲加3蚊。美式雜錦豬髀仔，哎呀，貓仔咧？早晨啊，早晨啊，救隻大狗啊！佢會攻擊人嘅喎，佢會攻擊人啊！唔係你飲，唔係飲，你冇去飲嘢，佢話唔飲喎，點夠啊？唔係咁，最衰係個主人啫，最衰個主人啫。但係佢教到嗰隻狗有攻擊性，咁啊難搞啲。即係若放任嗰隻狗，令到佢有攻擊性，最難搞係呢樣嘢。大細狗都係無辜嘅，又冇話洗唔洗白嗰啲，最衰都係個主人。肥佬啫仔麵。睇下先，食呢個都 OK 喎。哎呀，吹走咗。唯有咁啦。